好，趁住呢個神聖嘅貝崗位，我哋去影下 Doggo Fest 2025第一個打卡嘅入場啊！我哋喺前面再影。細狗係啊，所以咁喺呢個咁 chill 嘅音樂區旁邊，呢度咧係會場嘅吉祥物咧 Rushy 6米高嘅打卡聖地啊！咁佢咧啱啱就係Hello，我哋嚟到 Doggo Fest 嘅現場啦。Doggo Fest 2025咧，其實係一個相對咧比較新嘅品牌活動嚟嘅。咁咧，其實係希望咧為香港高密度嘅城市生活咧，就創造翻一個大型優質嘅戶外人寵共享嘅空間。咁近年咧，其實已經成功咁樣咧，成為香港每年秋末初冬嘅時候咧最受歡迎嘅人寵互動節目之一嚟㗎啦，亦都係一個戶外體驗寵物盛會嘅大型博覽會嚟嘅。咁活動咧就好似上兩屆一樣啦，選址咧喺翻西九文化區嗰度咧進行嘅。咁而藝術公園呢個大草皮入邊咧個位置其實非常之優越啦，佢隔離咧就係呢一個啱麥當勞展覽做完嘅一個博覽會現場啦。咁對出成個草皮咧，背靠翻呢個港島區嘅維港咧，佔地咧總共係1萬尺嘅。咁本身我都係第一次參與翻呢個 Doggo Fest 嘅活動啦，我就覺得現場氣氛咧非常之好啦。咁好啦，嗱，我哋今次睇翻大會個會場地圖先。會場係好似比之前咧23同埋24年咧更加之大嘅。咁活動咧喺近2年咧網上討論度咧其實都非常之高，同埋口碑好好㗎。咁就吸引咗大量嘅無鞋爸媽啦、寵物品牌啦同埋領養機構咧去參與翻呢個活動嘅。咁根據翻會場嘅地圖咧，草地嘅顏色就由一個中間大嘅圍欄咧，將佢界開咗做2個部分嘅。上半部分深色草皮嘅位置咧，其實就係 Doggo 博覽。咁呢個位置咧係免費入場嘅，唔需要購買翻任何嘅門券啦。混集咗接近100個寵物同埋生活品牌嘅人氣品牌攤位，亦都有設立咧美食攤位咧，俾各位依圖嘅。一陣間咧，我就會每個攤位咁樣好好研究下㗎啦。咁下半部分咧，其實就係 Doggo Fest 嘅樂園區啊。需要咧付費購票入場嘅。咁喺呢個位置啦，就延續翻 Doggo Fest 體驗至上嘅精神，等狗狗咧可以一邊放電社交，一邊咧可以去到 chill hea 音樂區呢一度咧，體驗咧現場嘅爵士樂。人寵咧亦都可以浸淫式咁樣咧去體驗翻好多新產品嘅體驗嘅。咁如果同狗狗一齊嚟到啦，各位奴才們真係要記住啊，同狗狗咧，除咗打卡之外咧，記住幫我哋嘅主子咧，適當咁樣補充翻水分同埋零食啊，因為今日天氣咧真係非常之好啊！好，趁住呢個神聖嘅貝崗位，我哋去影下 Doggo Fest 2025第一個打卡嘅入場啊，係一個瑜伽造型嘅 Volvo 啊！咁見到啦，會場其實就分做2個拱門嘅，一個就係 Doggo Expo 免費區啦，就喺入口嘅右手邊。咁另一個呢，就係 Doggo 嘅樂園區，就喺左手邊，需要付費入場嘅。多嘅博覽會一樣啦，其實票價咧係根據翻唔同嘅時段咧，就有翻唔同嘅等級，而價錢咧就會有所不同嘅。咁今次咧，其實我係買咗 standard 嘅門券啦。咁有3間嘅售票機構咧，就會發售翻 Doggo Fest 嘅門票，分別係01空間 Space、撲飛同埋 Klook。咁今次咧，我喺 Klook 度咧
購買咗佢哋嘅優先門票嘅。咁咩叫標準門票呢？其實喺指定日子、指定時間，你可以有3個小時咧就停留翻喺 Doggo Fest 2025嘅樂園區入邊。咁呢3個小時嘅指定時段呢，都可以無限進出翻個樂園區，同埋享用翻樂園區嘅設施同埋活動嘅。我嘅早鳥票價錢呢，就係1人或者1嚿咧係108蚊嘅。好啦，Doggo Fest 樂園區，我哋正式入場啦 ！Go Go Go！ 7000平方尺嘅狗狗專屬玩樂園，設有夢幻泡沫區、巨型波波池、聞臭地帶同埋敏捷訓練場，俾狗狗盡情咁探索、釋放活力。喺 Dog Trainer 嘅在場陪同之下，等狗狗可以盡情咁探索同埋玩樂。必定要食嘅呢，就係呢一個 Buddy Bite。當你完成打卡 IG 之後，佢哋就會俾一份 Fresh Cream Topping 嘅雪糕杯俾你。好，咁呢個係佢嘅甩繩放電公園啊！呢度就可以俾狗主咧 leash free 咁樣咧，同佢哋嘅狗狗一齊喺入邊呢個無限草地入邊玩。咁今次佢哋安排咗啲玩具啦，有啲 tent 啦，另外同樣入邊都係會有 dog trainer 咧，就同狗狗同埋同主人一齊玩。天氣真係好好啊！今日，所以好多狗狗都會匿埋喺個陰涼位置嗰度咧，唞一唞涼。今次呢個甩繩放電嘅時間表咧，佢就分唔同嘅大型犬同小型犬時段咧交錯嘅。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安排嚟嘅，因為好多時咧，其實細狗狗都會有啲驚。嗱，咁所以咧，而家見到呢個交替時間咧，大狗狗仔出邊等緊咧入呢一個 Dog Leash Park 啦。唔知柴犬都點樣分咧？因為柴犬都屬於 medium size 嘛，有啲大唔大、細唔細咁。我就成日當阿豆係大型犬嚟嘅，因為佢中意同大狗玩多啲，其實。係啊，唔知係咪根據佢哋重量去做分咧？不過我見啱啱出嚟嘅呢啲小型犬咧都冇柴犬份啊，所以可能柴犬佢應該會當做呢個。啱啱同佢主人講咗話 OK。medium。係，即係香邊喎？One by one啊，唔好一次過用。係啦。可以入閘啦，佢哋。佢算唔算大啊？係咯，我都有問啊，究竟個柴檔係中正嘅大？應該都大嘅。有啲尷尬喎。有啲好細㗎嘛。係咯係咯。狗狗衝刺賽道我哋仲未錄到啊，唔知佢點樣玩嘅咧？係咪要幾個一齊玩嘅咧？應該係一個計時嘅比賽嚟嘅喎。哎呀，好乖啊！企咗喺 standing booth 度影相。應該係一個 racing 嘅。係啦，好，大家仲有冇問題？冇問題就可以。嘅比賽嚟嘅。衝啊！哦，狗狗開始比賽啦！我哋啱啱好趕到啊！啱啱聽到工作人員個指令就係咧，狗狗要先 stay 喺咧黃色圈圈嘅位置。咁咧主人咧就會喺終點位置咧等待狗狗過嚟㗎啦。我唔幫你帶係咪？唔係啊。哎呦，好 Q 啊！好，賽跑比賽首先要識得 stay 嘅指令先，等狗狗可以停留咗喺個圈圈入邊。準備好啦，嗱，3、2、1，開始！哎呀，開始啦！我跟住自己隻狗啊！哎呀，好叻啊佢哋！
係咪？哎呀，好叻喎，係咪？衝啊衝啊！咁佢可能得喎，但係佢要 stay 喺度。唔會啊！思豪，佢哋係咁同佢講思豪，唔得㗎，佢唔得㗎。佢見到周良都係咁喐，唔得要放開放佢。你玩啊！你得啊，你先好啊，你唔好啊！我都覺得好難喎，要佢哋。佢有啲唔一樣，啲嘢可能哎呦，根據唔同名次可以攞翻唔同獎品嘅。好，我哋過翻嚟睇下個 Free Leash Walk。哇！睇翻個現場咧，其實都真係好多人。Free Leash Walk，哎呀，好開心啊！屌，好似講真。你要適應一輪。哇，好開心啊！衝啊衝啊衝啊！飛碟嚟啦，好多玩具喎，原來入邊。哦，我哋喺前面再影。哎，我哋見到荃灣區嘅代表喎，係 Modern Dog Trainer 嘅 IG 同埋佢嘅狗狗 partner， 準備同大家介紹翻呢個 Recall Training 嘅。呢度咧係會場嘅吉祥物咧 Rushy 6米高嘅打卡聖地啊！咁佢咧啱啱就係坐落咗喺咧音樂區同埋啱頭先所有嘅體驗區嘅正中間啊！其實 Rushy 你見到咧佢個樣咧今年係好 chill 嘅，戴晒太陽眼鏡啦，同埋有呢個紅酒喺手㗎。咁佢顏色好鮮明啦，好 energize 嘅，同埋咧戴晒太陽眼鏡同埋超咁樣。咁我諗咧太陽眼鏡都係呢一個 Doggo Fest HK 2025咧必帶入場嘅一個醒目配件啊！咁咧今年買飛嘅時候咧，有一個票種咧，其實係會包一個 Live Tasting 嘅蛋糕嘅。咁蛋糕咧，今次 Live Tasting 話咧，佢係一個純素嘅蛋糕嚟嘅，其實好多狗狗食緊啊！另外場後咧就會由 MPV 非牟利獸醫服務機構咧提供翻一個大會狗狗嘅急救站，同埋由香港聖約翰救傷隊提供翻嘅大會急救站咧喺後邊。哎呀，好乖嘅！哇！嗰個純素嘅蛋糕其實個反應係幾好嘅喎，好多狗狗都食得好好喎。唔得，唔可以因為佢心急所以俾佢。呢度係佢哋嘅蛋糕工房啊，今日亦都係喺佢哋派發站後邊。好叻啊！食得，幾叻，幾叻。幾乖，一個嘢食去做 distraction 去練習。所以咁好簡單啫。咁我會煮呢樣啦，煮烤嘅嘢食出啦。所以咁失敗㗎啦已經。試下先。所以咁。係啦，咁失敗咗係唔緊要嘅，咁我哋去翻基本步開始，咁我會收翻佢條繩啦。咁然後咧，我會將個嘢食，咧拋去狗仔執唔到嘅位置先嘅，收翻佢條繩先。咁我將嘢食拋去狗仔執唔到嘅位置。Yes。等佢思考一陣，佢放棄咗個嘢食，跟住你先再叫佢冚。Yes。喂，蛋糕你煮啊！我攞蛋糕。咁當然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如果你同狗仔個距離係近啲嘅，佢都容易啲會拋佢翻嚟。
Yes。咁啊，當佢做得好啲嘅時候，其實你都可以俾多少少時間同你狗。嚟咁。或者真係喺一個冇繩或者放長繩嘅情況下去挑戰下都唔得。哎呀，你都好乖咁我哋想呢個 push game 係因為狗仔覺得好好玩嘅活動啦，因為我哋想每次狗仔翻嚟嘅時候都係一個好開心嘅放假。咁其實大家練好呢啲步驟咧，其實我會話你哋嘅recall咧已經即係做啱咗一半㗎啦。個人咁所以咧，我哋嚟緊咧都想變一首香港由地下 artist 啦，慢慢爬到上嚟大台，我為到幾值得。相信紅豆媽咪咧都需要有少少時間俾佢坐一坐、唞一唞、回一回氣嘅。其實咧現場個環境咧，成個畫面大家都可以見到啦。現場係仲會有呢個 live band music 喺一路播住一啲好舒服、好自在嘅 jazz music。另一方面咧，又可以坐低唞一唞，感受一下當其時嗰個陽光同埋嗰個氣氛。其實成個環境都好輕鬆，現場咧嗰個活動空間仲好大添啊！咁喺呢個咁 chill 嘅音樂區旁邊咧，其實就有好多人寵食品嘅提供。雞蛋仔、烏龍茶。係啦，要指定先食得。跟住有咖啡，咖啡都唔少得啦，喺每一個活動入邊。狗狗都要飲咖啡喎，似乎。係咪？真係。跟住有個 grandma's cup。個人嘅，佢仲有8個口味，而家喺現場度做提供。Scott cream， 可以配埋Scott cream 食嘅呢一個。跟住隔離係呢個台灣嘅麵食。呢個應該係狗嘅嘢食嚟嘅。帶狗狗來嗎？沒有。可以請它吃一點東西，可以幫我們 follow 一下 IG。可以啊。是我們自己做的寵物鮮食，有韓式炸雞。就是全部都是寵物鮮食。不是，這個是寵物鮮食，這個本來是人要賣，就是要賣給人吃的，但是就是牌照沒有下來，就不敢做。哦，那沒事沒事。對。那現在這個是可以買走嗎？還是要預定的？可以買走，我冰箱裡有。哦 ，OK。你要一份嗎？暫時先不用，我等一下在外面逛完，如果需要會過來。好啊好啊。哦，那時我哋有 cocktail 喎，專已經賣晒咯喎，咁快嘅，咁快係咪帶唔夠啊？咁我哋就係啊，大家咁熱烈，唔係天氣熱。唔係，不過真係好熱啊，真係好熱，今日係好啱飲呢啲，鼓勵唔到有氣啊，有夠凍嘅嘢啊，啤酒啊。你哋之前有冇嚟過呢個度高㗎？再多個 friend 可以幫手第一次過嚟，哦。食麵啦，我都想試。因為本身個 traffic 我哋個站就半個鐘頭。係啊！陣間見。我估唔到你哋又開入嚟。
跟住帶咁齊。次都係咁嘅，專業㗎嘛，跟住再翻嚟，想俾大家試咗最好飲嘅。大家俾多次你獎先，兩張。哇！睇翻個現場呢，其實都真係好多人。其實呢，比我預期之中嘅人流係非常之好喎，個個攤位都真係講一句啊，生意興隆喎。勁好生意喎，因為已經喺呢個 Doggo Fest 今日12點開啦，而家4點鐘啦，已經有飲品咧係賣晒啦。可能因為成個環境好 chill 啊，所以咧吸引咗好多人都買飲品啦，係咪？Last 介紹下先，另外仲有一個遊戲咧叫做充氣障礙遊戲，咁咧就喺呢個甩繩專區嘅隔離嘅。咁呢一個遊戲咧就係for狗狗揾翻啱嘅 icon 做翻 touching 嘅。呢個係似俾狗狗主人玩嘅遊戲，都好似俾狗狗玩。不過都好得意嘅，我覺得。再執翻嘅。狗狗主人要好用心嘅一個遊戲。呢個咪獎品啊！可唔可以影一影啊？哦，好靚喎！佢有唔同款式。哇，有 instinct 喎。係啊，有 instinct 嘅動過添。動哇！都攞多支錢出嚟補俾你。哇，呢個個樣好正喎。係啊，都多人。High protein grill。係啊，另外仲有 advance 嘅糧。喺參與完遊戲之後咧，就可以換領翻個禮品。哦，成手都係嘢添。好彩今日，好彩我哋今日攞咗個掛頸飾罪，咁我哋今日咧都拜拜啦會。佢都係同一個味道嚟。好靚。細嘅狗糧，呢個80。我唔緊要啊，錄唔到你哋嘅，放心，淨係錄到我。可以錄我。唔係，但我見你哋都好大方喎，講真，即係今次呢個展係。今次禮物係大方。係咯，禮物又大方啦，跟住個。係咪玩完啊？要邊隻？OK，我哋影到嘅呢邊。Tesla 都係呢一幾年嘅新貴啊，其實直情係佢哋喺寵物嘅專車上面咧，其實做咗好多心機去做嘅。你見到佢哋多次咧參與好多個寵物展、戶外嘅寵物展，尤其是啱啱其實咧喺維港嗰邊咧，佢哋就擺完啦。咁而家咧亦都將一架 Tesla 咁咧就喺現場咧，同車主其實可以展現翻咧佢哋內裏嘅一個空間，究竟係有幾足夠咧，可以俾寵物去使用嘅。咁另外你見到啦，佢哋喺呢個車門嘅部分啦，或者入邊嘅部分咧，都套咗 Tesla 佢哋自己 produce 嘅一啲寵物用嘅防 scratch 同埋唔黐毛嘅一啲寵物墊嘅，將佢成個車尾箱打開啦，咁做咗個 decoration 啦，其實入邊咧都好清晰咧，可以放到好多戶外用品，帶寵物出去嘅時候咧，主人就可以好輕鬆咁咧，將寵物嘅寵物車或者啲幫寵物買咗嘅大型嘅戰利品咧，都可以放到喺佢哋 Model Y 巨大嘅車尾箱後邊。S Model 3 Model Y 嘅車寵物用墊1139一隻色。一隻色，咁佢咧係有3塊嘅，即係門邊有2塊啦。哦，跟埋嗰兩塊。跟埋門邊嗰個，跟住同埋佢一個係俾你箍住前座同埋後座嘅一個墊。一體式嘅墊。係。但係就冇半張嘅，全部都係得一張。係，全部一張。OK。同埋佢呢個價錢係包埋免費送貨，免費送貨去屋企添，係。
有冇話呢個可唔可以洗㗎？即係掉落洗機機洗嗰啲㗎？因為係理性就可以面頭布嚟㗎嘛，係布可以洗。好，但係冇用嗰啲好重嗰啲尼龍嗰啲咯。好，因為有啲牌子咧，佢呢一個位咧會有兩個吹脹嘅 cushion，就驚狗狗可能即係啦，有時驚佢哋有啲細隻啲嗰啲咧，佢 active 啲就可能會驚佢上。係驚佢上，不過都唔緊要，可以自己加咯，可以自己整。好，唔該晒。好係，OK，thank you。拜拜。下仔，你阿爸爸係啦，今次佢哋咧亦都同呢個 Teddyland 有一個合作嘅。唔使好啊，冇問題啊。咁咧，只要答啱兩條問題咧，就可以有個小禮品啦。另外咧，如果 upload 翻去佢哋官方嘅限時動態嗰度咧，就有機會獲得 Teddyland 一嘅 Classic、Petite 或者 Grande 嘅寵物車㗎啦。啾啾！我想出去，唔該。即係而家喺前面入下，入翻嚟。好啊，冇問題。Thank you。好，咁我哋就正式離開咗呢一個樂園區啦，付費樂園區啦。另外，我哋喺後邊快速影一個 Sharon 先，因為我哋約咗 Sharon 咧嚟緊5點半可以翻嚟做個採訪啊，係喺我哋對上一個最後寵物展，我哋都有重點介紹嘅其中一個韓國 artist 嚟嘅。喺呢度呢，我哋就將採訪嘅神秘面紗留翻俾大家。喺第6集嘅時候呢，我哋將會播出 Doggo Fest 2025受邀請嘅韓國著名手繪插畫家 Sharon 同我哋講貓講狗做一個精彩嘅訪問嘅喎。至於下一集第5集，我哋梗係會介紹翻 Doggo Fest 2025免費嘅展覽區，到底入邊又有啲乜嘢新奇有趣嘅嘢呢？仲有一樣嘢係我哋講貓講狗最關注嘅，當然就係領養區啦。究竟領養嘅情況又係點呢？現場環境又會係點呢？我哋約定大家第5、第6集最愛寵物展再同大家見面。拜拜。